我哋依家要幫呢個揾配件咯。佢有個大陸嘅洗碗機，再加個嗰個 RO 水機，咁就一條去水喉，咁佢而家就咁塞落去就會飛出嚟。咁我整嚿靚啲嘅嘢俾佢，咁佢就淘寶先有嘅配件嚟。但係咧就我同事上去話裝唔到，咁我就研究下點解裝唔到。佢聲稱呢個係所有頭都啱用，所以我唔覺得佢係裝唔到咯。係幾多寸啊？我唔記得咗，40幾啊，42啊。就唔啱裝呢個，咁我裝呢個啱唔啱裝呢個？有冇個梳子可以套落去？其實佢呢個塞呢個咁樣係啱啱好喎，我都唔明嘅，點解呢個同呢個係啱啱好，但係呢個塞落啲佢又爭少少嘅。都話一定得㗎啦，套落去搽啲膠水黐實佢，跟住插落去，搞掂。香港同祖國終於可以融合，好偉大嘅呢個 moment。就呢個係啊，3蚊，多時攞得啦，嗱，3蚊就搞掂。